大家好啊，又阻咗大家啦。剛剛睇完至高生嗰個節目咁啦，得知原來呢個大匪看天下，大匪黃國忠，即係右邊呢個，右邊呢個。咁咧，佢做過啲咩事咧？咁佢同呢個火雞，即係街旺火雞嘅漫畫店，係咪啊？即係佢去呢個漫畫店嗰度，係咪啊？探佢嗰啲老友，係咪啊？咁咧就剛剛碰到牛輝兄，咁就碰到牛輝兄。咁新哥話呢個大匪黃國聰就捉撚住牛輝兄嚟屌。咁事緣係咩咧？事緣就係當日大肥看天下，大肥佬黃國忠呢個撚樣屌你老母，開3集節目就無撚端端捉撚住15少嚟抹黑佢，屌撚晒老母啊！又話要3日內屌你老味炒撚起佢格屎咁撚樣，燒撚滅15兄咁撚樣。咁期間佢就話揾撚咗17個人對證，問撚咗17個人，問下你有冇呢件事，即係問下有關15兄同埋佢同宏龍娃啦各撚樣嘅瓜葛嘅事，問撚咗17個人。咁當中其中一個咧就係牛輝兄。咁牛輝兄咧就可能有意無意間咧就講咗啲，透露咗啲15兄有關15兄嘅資料俾佢，跟撚住呢個大匪黃國忠，屌你老母臭閪，係咪啊？作撚到不撚得了，係咪啊？其他唔好講啦，屌你老味作撚到又話屌你老味15兄出煲，話鳩南哥出撚咗事，係咪啊？喺啲濕鳩群組嗰度到處留言，留撚埋呢啲咁嘅洗版言論，係咪啊？跟住講咗好撚多嘢啦，又起底又成啦，又抹黑啦，係咪啊？做撚咗3集，咁當中咧佢就講話牛輝講嘅，咁當然啦，呢3集節目佢又落撚咗架啦，係咪啊？屌老母啊，係咪啊？4字真言啊，又話要消滅人啊，屌你老母，係咪啊？問撚咗17個人，佢冇講邊個噶，淨係講牛輝嘅咋。咁唔使講啦，火雞啊，屌你老母啲乜撚嘢重電啊，嗰啲乜撚柒嘢，屌你老母啲喪狗啊，你老母臭閪嗰啲垃圾，跟住又有5個人打電話上去，跟住嗰集就話要封煙，屌你老母聲討15兄，屌你老母臭閪，成個節目做撚咗2個鐘，你老母閪冇人打上去，最尾得5個人，一個就乜撚嘢重田電。一個咧就去佢老母臭閪，就話乜撚嘢兩兄妹個阿哥就借撚咗個妹，借撚咗個細佬本書嚟睇，又話乜嘢故事唔撚得，又講嚟講去3幅比，講撚埋話屌你老味搞鳩15兄搞鳩文仔條女，一個就屌你老味火雞，一個喪狗，唔記得咗有冇喪狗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如果冇啊，講聲唔好意思咯，如果有啊，屌你老母啦！最尾嗰個唔使講就係屌你老味火雞啦，仲有一個馬撚榮，屌你老味唔知呢個係屌你老味邊撚柒個嚟嘅，唔知黃婆婆又話邊撚柒個，屌你老母又話乜撚嘢買撚咗15兄本書，又話賣乜撚嘢啲原稿有問題，屌你老母閪，原來又係屌你老味乜撚都作嘅。咁呢樣都算撚數啦，啱啱先得知原來你個撚樣大匪黃國聰，你個撚樣無撚端都喺火資料鋪頭嗰度碰撚到牛輝，你屌人，我屌你老母，你憑乜撚嘢屌人啊？生安白做，屌你老味屈撚完人，屈撚埋個屌你老味俾資料你嘅人，屌你老母！咁牛輝兄都澄清咗啦，話點解唔出聲啊？屌你老味，驚你抹黑龍虎門啊嘛，搞黃生嘛，屌你老母！咁金龍完咗啦，咁牛輝行翻出嚟啦，
咁牛輝行翻出嚟，屌你老味，講真話，你屌人老母做乜撚嘢啊？你老母就死啦！屌你老母，我屌你老母啊！大匪看天下，黃國忠，我屌你老母臭閪真係離撚晒譜嘅，你屌乜撚牛輝啊？你老母閪翻去屌你老母啦！你老母生撚着你真係冚家產啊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臭閪！阿新哥唔講我都唔撚知，即係見撚到你個撚樣無仇無怨都係指撚住嚟屌老母。宏福苑非法籌款啊！屌你老母，搵唔撚到你條片咋？屌你老母，費撚事問啲網友借咋？屌你老母唔係，屌你老母即刻攞呢條片去報警啦！你老母有啲良知都會做啦。宏福苑屌你老味頭籌撚咗，屌你老味皮幾嘢？你個節目一彈出嚟噶，幾百蚊、100蚊彈出嚟噶，成粒鐘冇一皮都屌你老味8000啦嘛，買5000蚊拖板，屌你老母，隔幾日先攞去啊？跟住去深水埗，屌你老母閪嗰個乜撚嘢？淘寶城攞張白單自己寫啊，話係啊，屌你老母你個黃國忠！夾撚埋呢啲咁嘅，屌你老味陳大雲屎忽頭，屌你老母喺怪獸屋呢啲咁嘅，屌你老母呢啲禽獸一堆堆我，屌你老母三條撚樣。人哋牛輝好說話，唔表示你可以屌柒佢啊！你係抵屌噶，我屌你老母黃國忠，屌你老母係見人，屌你老母係好蝦恰鳩人，屌你老母係你拼撚着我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即刻問你攞簽名啊！好撚崇拜你啊！屌你老母，黃國忠回撚晒堂啦！屌你老母，仲喺度搞事！阿火雞呢度好撚嘢喺度睇戲係咪啊？屌你老母閪！你叫條柒頭，你個撚樣！屌你老母！快撚啲結婚啊！屌你老母閪！封白金俾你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結婚為撚咗呃鳩對家，屌你老母屋企人咪去借錢，屌你老母都唔係人嚟嘅，我屌你老母真係，又呃撚晒，屌你老母閪啲抗爭啲，屌你老母手足錢，屌你老母閪又話幫熊仔餅打官司，屌你老母一日，屌你老母同人講1晚床頭底啊，屌你老母有20萬。屌你老母唔使交稅唔使交代，我屌你老母啊！真係你個撚樣真係，你幫唔幫手足唔關我事啊！你做乜撚嘢屌牛輝啊！我屌你老母，屌你老母臭閪你個撚樣真係，一擔擔嘅兩仔爺，屌你老母係三仔爺啊！可能屌你老母真係，禽獸屋分分鐘又係屌你老母閪啊！陳大雲屌你老母有份嘅。屌你老母係三條撚樣真係，你一撚住有報應啊！屌你老母，成撚日亂咁屌柒人，屌你老母臭閪！牛輝有講錯嘢啊！啊屌你老母真係，牛輝只會講錯，但係唔撚會講你，講親你嗰啲全撚部都係真嘅。講你點樣呃錢，講你點樣將人哋同你講啲說話即刻講撚翻俾人聽，仲要改撚埋，生安白做加鹽加醋，你係最撚叻，屌你老母，冚家產，屌你老母，你個黃國忠真係，屌你老母真係，唉，阻咁多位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屌柒呢三個撚樣，屌你老母死賤種嚟嘅三條撚樣，係屌你老母啫。好，唔好意思啊。